呢度咧係由5間舊屋去改造出嚟嘅。各位中意古建築嘅朋友嚟到呢度咧，你睇磚雕又有，瓷雕又有，佛山嘅瓷做嘅公仔亦都有，土雕亦都有，樣樣都有喺呢度。嗱，你不但只係可以滿足你視覺上嘅享受，亦都可以一飽你嘅口福。好嗱，今日咧你重開咧，我都相當高興。當日咧你哋收咗檔之後咧，就少咗一間咧賣自然生態嘅鋪頭啦。而家咧其實咧賣嗰啲自然生態嘅鹹淡水海鮮咧，真係好少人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個 partner 揾我過嚟啫。係。佢話咧就將要想保留翻我哋個原生態海鮮。係原生態海鮮餐飲嘅品牌。係。佢有個理念咧，叫做老樹發生。老樹發生啊！老嘅品牌啊嘛。啱。咁啊喺呢個地方咧就重新發芽啦、開花啦咁樣嘅。係。我覺得呢個理念幾好。尤其是而家政府嘅意念咧，就係將嗰啲嘅老村咧去改造，令佢成為一個文化嘅景點。呢個啱嘅。各位嚟到珠海咧，一定要嚟北山呢度咧試一試。嗱，依間疊石酒樓咧試一試佢哋嘅原生態嘅出品。嗰啲海鮮咧，全部都係野生嘅，可以話咁解。朝頭早啲艇放出去，晏啲咧就攞翻嚟㗎啦，就唔係嗰啲雪藏嘢，亦都唔係冰鮮嘢。記得嚟試一試啊！我介紹冇錯㗎。今日咧我亦都試咗你好多個餸，咁亦都剛才同師傅講咗咧，亦都有少少改善空間嘅。希望你日後嘅生意蒸蒸日上啦，係嘛？繼續努力啊！繼續努力。我知你而家生意係難做，不過咧真係要堅持啊！既然你咧有咗呢個基礎喺度嘅時候咧，你亦都揾到呢個貨源嘅時候咧，堅持落去啊！多謝，敬祝你生意興隆嚇！多謝，OK，多謝高哥寶貴意見。OK。